最近咧喺 social media 咧都睇到好多人開始去旅遊咯喎。係㗎，幾開心啊！睇到呢度去嗰度去。係啊，咁你認為去 travel 咧之前我哋梗係要準備一啲嘢啦。邊一樣嘢係最重要嘅咧？俾我覺得啊，如果係我自己本身去旅行咧，我一定會買旅遊保險嘅。哇，呢樣嘢真係好重要喎。今日我哋就嚟講一講旅遊保險啦。好啊，即係我哋兩個都唔係賣保險嘅。係㗎，唔係賣保險㗎。咁我想問下，我哋普通買ticket嗰時啦，都有問我哋要保單嘅。咁呢啲係咪算係 travel insurance 咧？好多人都會覺得咧，嗰個機票嗰個 insurance 同埋旅遊 travel insurance 係咪一樣咧？其實如果係機嘅 insurance 咧，係航班嘅，即係我哋喺機場嗰度有保障啦，或者係 flight delay 啊，或者係 flight cancel 啊、luggage 啊呢啲嘢咯，就係喺機場入邊嘅。咁 travel insurance 嚟講咧，就係保你咩咧？你未出 trip 之前，到你出 trip 翻嚟6個小時嘅保障。呢樣嘢我就未聽過。所以我覺得 travel insurance 即係好需要啦。對於我哋愛出去旅行嘅話，咁樣就可以玩得開心，玩得安心啦。未出 trip 之前都有保，即係保啲乜嘢咧 ？OK， 未出 trip 之前啦，比如講我哋已經訂晒好機票啦，訂晒好嗰啲酒店啊之類噶啦，全部嘢。咁突然間或者係 emergency，你一個唔覺意或者係你唔可以出行嘅，咁都係有一個保障喺嗰度嘅。係先。咁如果係翻嚟之後6粒鐘入邊，比如講有啲車禍啊之類嘅包，好似比如講啦，如果我哋落開機6個小時入邊，或者你係唔舒服啊，或者係點樣，我哋去睇醫生，咁樣都係可以 claim 嘅。但當然係每一間公司嘅保單都唔一樣啦。咁所以我所接觸到嘅咧，我係知道嘅係咁樣咯。咁可以喺嗰個旅遊之間咧，如果有啲咩錢財嘅損失。錢財嘅損失啊，或者係信用卡被盜用啦，又或者係頭暈身㷫啊，你知啦，外國人你哋喺外國睇醫生好貴噶嘛，咁當然你唔係話唔需要俾錢，你都係要照俾錢，咁你攞開個單據翻嚟咧都可以 claim 翻啦。咁尤其是呢個 MCO 之後咧，仲有一個你可以加埋嗰個 COVID 嘅喎。我而家加咁耐都仲有。係啊，到而家你買 insurance 都可以，你可以加 COVID 嘅，加少少錢啦。所以我覺得其實旅遊保險好重要啦，俾我嚟講，雖然係出些少錢，但係可以玩得係㗎，係啊。咁好多人以為一定係出國先至可以買嗰個旅遊保險。咁如果我哋係逐啲 Malaysia，其實你都可以買㗎嘛。係啊，亞洲 Asia 都可以買 Asia 㗎啦。咁Worldwide你都可以買 Worldwide 嘅。對於如果我哋唔係話一年或者係10個月都出國嘅，咁你可以散買啦。咁如果你有1年有9個月、幾個月或者係 more than that，你都會喺外國出國嘅，咁你咪買嗰個 annual 嘅 insurance 咯。咁就係啦，平啲啦。咁你又唔需要話每次出 trip 你都專登要去買啦。咁買1年嘅就划算啲啦，方便啲啦。咁要 travel 嘅朋友咧就要知啦。係啦，買一份旅遊保險，玩得開心，玩得安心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個位置啦，同聲同氣，講3講4，今日就講到呢個位置啦，拜拜。